開波咯，下半場啦。好。1-0。阿龐帥好緊張，頂唔順坐低啦要。好攰啊！影嘅。影緊啦。1-1。1-2。係2-1，2-1。要位喎，搞唔掂。3-1。我睇下 Thomas 沮喪嗰個樣。唔緊要啦，追翻上嚟。係啦。我突然間覺得呢場球賽好有張力。3-2。4-2。哇！6-2。6-2啊！6-3。7-4。喂？點啊喂？咩話？9-5。10-5 game point。哇！好嘢！唔係狀態啊，係啊！影相。喂，揾人攞機啊！我呢個影唔到啊！嗰邊影相啊！喂，你唔好望我，你望佢。影相啫。我呢個機影相唔靚㗎啦。你影住先啊，第一陣。我影住呢個片嚟嘅。好，1、2、3。使唔使重個牌？頂佢個肺！邊啊？邊度玩啊？我想感受下你哋嗰種力量。我睇我哋猜到幾耐？好啦，冇睇大佬，打3分先。咁啊，你邊啲有冇Kevin 有冇影埋先咯一齊？我 stop 咯喎。